咗呢一度嘅。咩啫？我唔可以走嚟同我男朋友打氣嘅咩？男朋友？你講嘅男朋友係我啊？咁都仲使問嘅？咁你而家係接受緊我爹哋間公司嘅贊助噶嘛？我爹哋嘅嘢就係我嘅嘢，所以同樣道理，你就係我嘅嘢啦！你呢種計法好似好唔合邏輯喎，論道理同埋規矩都唔應該係咁噶。你好唔滿意我做你個女朋友嗎？係咪？唔好住啊！